Hello, how are you? Good, good. You going to the mall, right? Yes, thanks so much. OK。喂，你係咪車緊人啊？係啊係啊，但係佢應該聽唔明咯。喂，呢排係咪車好多美國人啊？冇聽過你話車香港人嘅。係咯，呢排車嘅全部都美國人嚟㗎啦，個個都係去嗰啲美國人先去嘅地方咯，好似快餐店咁樣咯。我估呢個女仔都係食快餐㗎啦。其實我唔係去食快餐啊。你唔係啊？點解我對你講英文你就覺得我係美國人嘅，同埋覺得我淨係食快餐嘅？小姐唔好意思啊，我都係講笑啫。咁你可以下次考慮一下講啲真係好笑嘅笑話咯。我嚟到啦，拜拜。小姐，所以你個乘客係香港人啊，係咪啊？我諗係啦。